我諗其實琴日嗰個成交都反映翻咧，最近咧你真係話買港股都冇乜話題咁樣，所以其實冇乜太大整一啲嘅方向性俾人嚟做啲炒作，甚至乎你話喂整個 concept 嚟啊，等我買下股票都難諗嘅。咁所以喺琴日嘅成交低落都反映到，其實港股其實近期嘅方向又唔係自己本身唔係太大。咁如果咁樣，既然係咁樣彷徨無助嘅時候，美股咁樣升一升，咁我諗起碼咁樣開始咧，都早一段都會係向好嘅，跟翻美股向上。但係能唔能夠係持續全日個升勢可能保持咧？我諗可能都好似前嘅走勢咁樣，就先升，然後話回翻都唔奇。因為你始終你見到你話你頭先講美股可能好多一啲嘅大為判斷，其實對港股嚟講其實都係你其實可能聽間都會提到問題，就係、究竟香港會唔會跟幾時跟美國咧嘅加息咧？咁另一方面，企業嘅業績嗰個盈利嗰個動力。大家都知道，跟住嚟8月份會公布翻係一個上半年嘅業績啦。咁其實大家都可以預期到咧，靚仔極都有限噶啦，除非啲個別嘅行業啦。可能咁，所以其實咧，你話真係要港股可能有一個好強勁嘅基本因素支持而炒翻上去。當然我哋成日講，喂股值好低喎，可能有個即係回升空間或者吸納時機。咁但係股值低處可能未見低嘢，即係當你個企業盈利可能再度下調嘅時候，你股值可能繼續有空間落去咯。咁所以我覺得港股走勢。可能今日先跟美股先升，然後可能會回。你其實你見到近期恆指嘅走勢咧，我諗近期可以做得比較好啲啦。咁但係你睇翻大趨勢嚟講，恆指嗰個下降嗰個趨勢咧，其實而家都仲差美股，都未點樣話即係破翻啲嘅阻力嘅。所以都係比較牛鼻少少咯。好。咁如果你話今日都係先升後回，咁我哋睇長少少，譬如話未來一兩個禮拜，你覺得嗰、那個那個區間大概係會喺幾多點最幾多點之間上上落落？嗱，咁正因為頭先都講啦，而家開始市場譬如美股講緊都判斷緊，喂，而家究竟即係美聯儲幾時會收手？亦都憧憬翻，因為美國經濟或者全球經濟衰退，咁令到港股可能亦都美息可能會收暫停啦。咁喺個拉扯之下咧，究竟幾時收？唔收？點樣收？咁港股可能喺呢個情況之下咧，唔會話咧再尋一個低位，除非咧中國經濟出面咧方面咧，可能有啲重大利淡消息，譬如話你近期都可能成日會提到相當關注一啲嘅即係內房嘅一啲嘅板塊一啲嘅消息啦，會唔會有啲新嘅泡沫出現或者新嘅爆破嘅 case 啦？咁呢個都我哋都難估計。咁當然呢個隱憂嘅永遠都會係暫時都會存在嘅。咁但係如果暫時判斷港股你要再下去翻，譬如翻去翻五月、六月嗰啲低位咧，咁機會短期唔會太大。個 range 可能向下嚟緊，最頂籠，我覺得可能20,000得個大心理關口係一個支持。向上睇翻，其實都幾窄幅嘅，可能你去到21,500或者俾多啲你22,200啦。咁可能就喺2,000點，可能大概呢兩個月區間嗰個波動嘅範圍咯，係。即係譬如我哋而家個圖就係保利交通道，就大概係去到即係中軸線左右嘅水平。類似，因為其實你上次穿咗中軸線之後咧，你要再上，你而家都仲有一段距離。咁同埋頭先提到啦，你暫時冇乜太大嘅利好消息咧，係可以話成為基本因素咧，係一個持續咁推升翻個恆指嘅。頭先都講到，譬如話好多因素都觀望緊嘅，咁譬如話即係月底嘅美聯儲加息會議啦，香港息口幾時加啦，中國嗰個嘅頭先提到嗰個嘅內房事件會唔會有啲延續啊？甚至乎再個別講啲大價科網股會唔會又有啲嘅監管問題咧？咁樣其實都。你諗得出嚟十隻手指數，喂，可能有八九隻手指都係負面，悲觀少少啦。咁所以啲人個入市心態可能都會趨向比較審慎少少，可能會傾下短線啊，賺一啲，炒一轉又走一走。咁如果繼續落，可能都停一停啦。咁我喺咁嘅情況之下咧，冇一個頭先正如我啱啱開始所講，冇一個太大明確嘅方向話題嘅。咁所以你話真係要而家做一個好長線嘅部署啊？未係時機咯，咁所以我諗喺情況之下，港股可能都會係一個 range 嘅波動走勢咯。好啊。